最近成日落雨，但係今日有藍天白雲啊，好耐冇見到啦，太好啦！因為我哋今日要去農莊啊，呢個農莊呢係位於新田嘅，我哋想去好耐噶啦，一直都揾唔到機會，今日就可以去啦。去之前呢，我哋會去附近一間泰式嘅餐廳嗰度食飯。今次呢，俾我哋 book 到佢嘅色彩嘟嘟車啊，咁就係位於室外一架一架嘅泰式風格嘅嘟嘟車，咁裏面係有冷氣噶。我哋而家就出發啦。呢間泰國菜呢，有自己嘅停車場，而且係免費噶。現場泊滿晒車啊！好彩我哋預早 book 咋，如果唔係 walk in 應該係冇位噶。又係呢啲嘟嘟車啊，有好多架噶，目測應該有8架。哇，係咪好正啊？獨立包廂啊，跟住有冷氣噶，狗仔可以一齊坐，有呢啲梳化位，好正啊！嗰份係咪有架步啊？梳，嗰份係咪有架步啊？因為係椰奶，有奶奶味係咪啊？呢獨立車呢，個冷氣唔係好夠喎，雖然佢已經開到19度，可能今日實在係太熱啦。個番茄牛腩飯呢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啊，因為太甜啦個番茄汁。但係咧，呢個馬拉盞炒雞肉河呢，又唔錯喎，因為炒得夠乾身，個味道都幾好，唔會太濃味。完飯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去信心園農莊啦。咁距離泰式餐廳係4分鐘嘅車程。園農莊嘅門口呢，都有少量嘅車位，不過真係好少量啊。啱啱就泊滿咗，所以佢就叫我哋泊前一啲啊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就要去遠啲嘅地方泊車。但係佢都好有心嘅，農莊有個負責人呢，就一路咁樣大熱天時啊，行住帶我哋去泊車嘅地方，辛苦晒啦。呢度嘅入場費呢，就50蚊一個人啊，狗仔係免費噶。最細心嘅地方呢，就係啲花嘅中間呢，通常都會有一啲佈置嘅，咁你就可以企喺嗰度影相咯。啊，呢片花田就好靚啊，啱啱盛開。你去太陽花田影相，佢都會準備咗呢啲咁樣嘅叫做咩呢？好似梯級咁，方便你可以行落嚟嘅。大家呢，記得着咩好呢？着水鞋啊，可能要，因為呢，佢會有啲泥扮啊，咁預咗呢，嚟完之後要返屋企洗鞋。哇，姐姐！信心園農莊好彩都有一個有冷氣嘅地方㗎，都有啲紀念品買啊，仲有凍嘢飲，興趣都可以自己買返支向日葵返屋企啊，20蚊一支。買現成嘅太陽花呢，仲可以自己落去花田度剪㗎。咦？再行入少少，有好大片花田㗎。今集嘅介紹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短片。睇完咧，麻煩你希望你可以俾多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。仲要撳埋隔離個鐘仔，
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下一條片㗎啦。